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咯。咁呢，今日呢就係玩呢個作弊生存嘅第2集啦，係啦。咁今日呢就係繼續起嘢啦。呢度呢就第二個就係個掘礦嗰部嘅嘢，都掘晒啦已經。咁掘晒之後呢，就開第2部啦，但唔知點解唔着呢部，係啊，駁咗電唔着。着咩啊？唔着嘅，都唔知點解唔着。着唔着？都係唔着。係咁我唔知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今日呢，就諗住起嘢嘅，起咩呢？冇所謂，我都唔知起咩。係啦，睇下先。起間屋啦，呢間都屋不似屋嘅。咁呢度當係我工作台，工作嘅地方。跟住喺度起間屋先啦。咁又要木靚啲。係啦，咁就用呢個睇先，用木啦。咁就喺個平啲嘅地方。我變咗長方形，我都唔知點解。係啦，咁呢，而家就起一半，因為起條路駁過去。係啦，駁過去。係啦，咁就呢度開始起啦。呢度，呢度駁過嚟，咁就得啦。係啦，跟住呢度駁翻粗啲，有2格，咁就方便行。咁係啦，就咁起啦。跟住開多格，跟住呢度轉翻做木。跟住地下呢，就用咩啦？地下就用冇所謂，地下唔用。我轉翻做中午先。係啦，咁都係呢度行過1格度。跟住呢度呢，就起條樓梯。呢度呢，就起條樓梯，就用木嘅都係咁低質色。係啦，呢度放嚟，跟住呢度再放2格，跟住呢度擺2嚿，跟住呢度下面就2隻色都係用，中間就用1隻色先，跟住隔離呢，呢兩邊呢，就用呢隻呢隻係啦。呢度就咁樣，係啊，咁樣呢邊呢樣，咁樣係啦，喺呢度咁樣，咁就跟住就跟住呢度就起第2層，就喺呢個位。呢度就起第2層，唔好意思啊，係啦，呢度起第2層，跟住呢度變翻咗木先。跟住上面嗰層先起玻璃，就用嗰隻 Clear Glass 嘅，因為透明靚啲。咁正常Minecraft隻玻璃呢，你合埋佢都係仲有啲一斜喺度嘅，咁就冇咁靚。呢隻，呢隻係啦，跟住就係啦，
跟住呢層第二層呢，就轉彎先，呢度係啦，跟住呢度就搭上一格，呢度就太矮先得。呢度幾多格？係啊，咁樣，跟住就用玻璃，呢度就咁樣，係啦，係啦，跟住就呢度，跟住呢度就咁樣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樣。跟住呢，出面呢，就咁樣先，首先唔係咁樣，跟住一樣同下面就咁樣慢慢起過去，係啦，咁樣，哎，撳錯掣添，係啦，唔好意思，咁就咁樣啦，跟住呢度，因為呢個係向呢邊，所以就個就角嘅用，呢個都用角嘅，咁呢個就向內彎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。係啦，咁就咁樣啦。跟住呢，就係，跟住應該係邊層呢？呢層再高一層嘅，係啦。跟住就呢層就起木。你啱啱好。跟住呢，就要攞一啲欄杆，就咁樣，係啦，就咁樣，係啦。跟住我想呢，就依度，依度就冇咗木嘅。覺得呢度呢，就加出嚟一格。你唔好嘈，你同我走，係啦。呢度突出嚟一格，跟住就呢度起上去。呢度起上去呢，就起一個位置啊。交翻做中午先。呢度起一個位置呢，就起一個做放太陽能板。呢度唔使，係啦。咁就咁樣先，係啦，咁好就先，係啦，呢度就起一個位置就全部放太陽能板嘅，咁就呢度可能拆咗佢，係啦，呢度拆開一格，跟住呢度呢就擺多條樓梯，呢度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就咁樣，就咁樣啦，跟住呢。呢度，跟住呢，就利用埋樹上面嘅位置就圍埋佢，咁就慳翻啲時間，唔使圍咁多。係啦，咁就呢個兩個區域，咁我全部用嗰隻，呢隻好似 High 唔知乜 High 唔知乜ME Drive 唔要 ME Drive 唔要。咁點樣起呢？就其實好簡單，擺落去，跟住到等呢度着咗呢，你就拉條電線出嚟呢，就其實有電嘅，咁我覺得靚啲咁樣，係，跟住咁樣，咁樣，就係咁樣一個大約圍住咁樣先。咁呢度樓梯就唔起啦，如果起多格就咁樣，咁都唔對稱其實。你要起多格出嚟，係啦，咁樣，係啦，唔好意思啦，
每10分鐘講一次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係啦。跟住咧就依度起多格，唔係唔啱，唔使起多格啦。咁即係咁樣嘅，就暫時起咗咁樣先啦。跟住依度咧就擺依個係啦，全部都唔得㗎啦。咁我咧如果崩電線咧，就全部電線擺晒喺上面咧，咁就方便啲，唔使即係側邊拉咧就好麻煩嘅。側邊拉咧就要逐條撥出嚟，但係側邊拉就慳電線啲。呢度一個就4個一齊，呢度一個咧就2個，呢度一個咧就點知係方便啲，唔使咁多電線，但係就麻煩啲，係咯。跟住落去呢度就太陽能發電區，跟住種植場咧就應該起喺後面呢度啦，係啦。跟住就起第2層啦，呢個第2樓啦。咁第2樓咧，2樓咧就咁樣先。就依度開始，依度唔好意思，咁依度咁出嚟，圍住呢個樓梯先，係啦，跟住依度就都係圍住一樣，要圍住佢，咁圍住佢咧，跟住就起大約一格嘅大約，咁啊依度拆咗呢個佢先，係啦咁啊，跟住依度。咁我盡量唔會阻住呢啲太陽能板嘅，所以就可能唔會再擴大啲。如果再擴大啲，可能就要拆咗嗰個去啦。跟住就呢度咁樣。咁呢度咁樣嘅話咧，我就唔咁樣整啦，就直接拉去後面。係啦，咁就咁樣方便啲。機係啦，跟住咧，呢度咧，呢度就起玻璃。今日4個角起玻璃就唔起晒，因為就攞嚟睇風景。呢度就唔使起，係啦咁樣。跟住就用翻，算啦，嗰個起埋，咁樣起3格呢度一樣，係咁啊起埋佢啦，方便求其啦，冇所謂。跟住呢度又一樣咁樣起，跟住呢度兩邊踢1格，跟住呢度中間擺翻2格，咁啊當暫時咁樣起先啦，就可以望到出面，可以望多啲出面嘅。6格就中間呢格咯，中間呢係咪？係啦，咁樣呢2格，係啦，又夜晚啦，交翻嚟咪係啦，咁啊咁樣起啦。跟住咧就下面嗰2格，呢度同呢度咁樣，呢度同呢度咁樣，係啦。咁咧唔好意思，咁咧呢度就純粹係啱靚嘅啫，雖然都唔係好靚。跟住呢度咁樣啦，跟住呢度咁樣，咁可能咧我都會拉埋條線過嚟咧，就會擺一個個 controller 喺度咁嘅，唔係嗰個咩 crafting terminal 係咪？唔知係咯，就擺喺度俾我拎嘢，即係依嚿，唔知係咪拉條電線過去就得㗎咯？試下先，跟住呢個。首先就呢度駁條電線出嚟，高啲駁出嚟，咁就費事地下啦，地下又要掘，好麻煩。記錯，發生咩事？冇嘢，撳到個掣，咁你拉過嚟，又慢慢拉過嚟啦。咁拉過嚟之後呢，就應該啱啱可以依個位，係啦。咁呢個位就拉翻落嚟，呢個咁拉翻落嚟，跟住就由呢度開始駁過去，跟住呢度就駁過嚟。其實唔使咁複雜嘅，其實可以地底唔使咁核突，不過冇所謂。我中意啲電線亂咁飛咁型，咁樣就靚啲，我覺得。跟住呢度咯，跟住呢度。其實我都唔知得唔得，未試過，係啦。跟住就落去，
度播出嚟，係啦。夜晚我唔係太暗啫，係啦。跟住呢度播過嚟，就呢度擺機器，跟住咧呢度就擺呢個，得啦，就睇到啦。咁咧就擺喺呢度，咁我就俾我用啦咁。如果得嘅話咧，我就可能擺多部喺其他地方，可能遲啲再起多啲嘢咧，就可能擺每一個地方擺一部，不過就收埋啲啲 ME cable 就擺喺下面，就唔好咁核突拎出嚟啦。跟住就咧就起翻個，咁我就可能攞啲電池，我唔知有冇電池，如果有電池我攞啲電槽咗佢啦，咁我唔好嘥咗支電。跟住第二層呢，呢度就起第三層啦。第三層呢，咁啊，呢度係啦，第三格，跟住呢度就第四格，搞掂。咁呢度呢，呢度再起多層，呢度再咁樣，呢度呢度係啦，呢度跟住呢度兩格。係啦，咁就搞掂啦。跟住呢度就，跟住呢度擺翻呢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個兩個擺翻晒啲木上去啦。跟住呢度擺翻兩格，跟住咧就呢度擺我呢度擺欄杆。係啦，跟住咧就起翻啲木。跟住呢度咧都係起翻鋪翻啲木上，咁就咁啦。係啦，咁好有透明感覺。咁呢隻玻璃咧就冇嗰隻玻璃咁，即係好似就係冇嘢喺度，只不過多咗條白邊嘅。咁有啲甚至係冇嘢嘅，真係咁就冇乜。係啦，咁就呢度就自己封翻住佢，或者起個地牢喺下面。咁就整啲Minecraft 原本有嘅嘢啦，紅色嗰啲就整翻嗰啲。唔知部嘢有好翻未咯？好翻，而家滿電嘅，未滿，仲有少少。跟住呢度咧就拉翻啲先，係啦，就冇嘢。跟住咧呢度繼續起間屋啦。咁呢間屋咧就起個第二層咧就第三層係第三層呢度咧就一樣啦。呢度圍翻用欄杆圍翻佢先。呢度起錯，係啦，呢度係啦，咁欄杆圍翻。跟住呢個係一格，係啦，呢三格係咪三格？係啦，呢三格咧就拆咗佢，就起個陽台。呢三格，呢度格高嘅格，呢度三格起高佢，跟住就呢度啦，跟住就呢度，呢度，係咪格高咗格？唔緊要，呢度就拆咗呢格佢，起翻晒啲木佢，跟住就，哎呀，算啦，呢度起埋佢啦，咁又冇咁核突，咁又係咯，咁又冇咁核突啦，同埋，又係唔好意思嘅事咯。
呢度咧就冇核突，跟住就擺翻呢啲，擺翻啲木上去，咁就冇咁核突。係啦，呢度要插翻去啦。係啦，跟住呢度咧就要起一對門嘅，咁就咁咧就呢度起兩格，係啦。跟住咧就用鐵門啦，就用呢個就唔要住，呢個都唔要住。咁就用呢一個按鈕，係啦，用呢個做按鈕。咁點樣用呢？其實好普通一個按鈕嚟擺上去，只要你擺上去就開到門。咁但係因為佢就都係要兩個，需要兩個掣嘅先開到兩個。咁要兩個掣先開到兩個嘅。跟住呢，就睇下先啊，呢度呢個按睇啲嘢，仲係咁呢隻呢，我就攞嚟擺做裝飾啦。都擺嚟做裝飾㗎呢個。點樣裝飾呢？就落翻去啦，呢個就咁呢，我呢啲全部都起咗啲邊㗎嘛，咁就擺喺度，係啦，擺喺度，好似個坑渠咁樣。雖然喺屋企入邊坑渠有啲核突，睇有啲奇怪，但係都唔係好奇怪啫，其實。咁遲啲呢，就可能真係直接擺啲擺唔到，擺到，跟住就真係直接擺啲框落去啦，跟住就真係當得閒無事行落去，將啲經驗值帶翻走。係啦，跟住就咁樣，係啦，咁啊呢度就咁樣，樓下都係。咁因為佢高半格，所以呢，你呢擺嘢上去都係彈翻起一格嘅，冇得半格咁樣高。呢度一樣，咁呢度就唔擺一邊啦，咁嗰邊就攞嚟起嘢嘅要。揾一啲機器啦，可能擺個工具喺度，擺個箱喺度。咁啊常用嘅嘢就擺喺呢邊，跟住呢啲係少用嘅擺翻晒喺度。咁就要用先擺翻喺度，可能鐵都擺喺呢邊啦。咁樣係咯，咁就咁樣先。跟住上去啦，上翻去先，跟住起間屋啦。咁呢集主要都係講起屋㗎啦。跟住呢度呢就攞邊個好呢？呢個就係一個大嘅掣，好大個。呢個就係升降機，係咪呢個咪升降機？係呢個係升降機。咁呢個點用呢？又係哎呀，跌咗個咩添？係呢個點用呢？呢個呢，只要你哎呀有日落啦，只要呢你擺喺呢個位，係啦，要4個唔得喎呢個，即係只要你呢，就用呢個作為例子啦。咁呢度擺一個。跟住呢個擺一個，唔係呢個喎，傻咗，唔係呢個，係呢個啊，係啦，只要你咧，呢度擺一個升降機嘅叫，咁啊跳上去就可以升到上去，跟住撳 Shift 咧就落翻去。咁如果你下面冇嘢就唔得嘅，然後就咁用嘅啫。咁啊行翻樓梯上去啦。跟住呢，就呢度就起我嘅屋啦。咁呢度點起好呢？呢度點起好呢？攞油一油顏色佢先。點油呢？咁樣首先你要擺一個喺度，係啦，跟住你又攞呢個撳一撳佢，跟住。咁樣就先，好似係撳 shift 嘅，撳住 shift 跟住位劇係嘛？唔知點樣拎翻出嚟先。係啦，撳 shift 拎翻出嚟，咁樣佢就會多咗個。哎呀，唔係喎，多如果拎住呢個就，如果你油，即係你想油完之後想拆翻去咧，就用呢個，唔知唔識讀，係啦，咁就只要位劇下就冇咗啦。咁呢個就係。我個仔甩咗。咁之後你可以喺你想要嘅地方油翻一格，呢度都可以整翻上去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只要上嚟，係啦，呢度你想要嘅地方啦，擺上去，咁樣行，跟住再攞第二樣嘢 shift 佢，第二樣嘢係嘛？係第二。
唔知啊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識用。首先得㗎。咁攞呢個啦，咁就呢個我就唔知，可能就咁用手都得嘅，我就唔識。咁呢度啦，呢度我都轉翻去先，嗰個銅係個掣嘅位，咁就一樣啦，擺上去。可以就咁擺呢個，跟住擺個掣上去，唔得。咁樣跟住呢個，跟住用呢個Shift 位 Shift 位 Shift 咁就可以拎到落嚟。跟住咧就攞呢個掣擺埋上去，咁就哇幾靚。咁就撳一撳，跟住呢度一樣，呢度閂門。咁啊，因為出面開咗閂唔到。咁呢度咁就閂到。如果你呢度開咗，跟住呢度又開咗嘅話咧，咁就呢度閂唔到嘅。係啊，咁呢度閂唔到，咁一定要入邊呢度熄咗，跟住呢度又熄咗先得。如果你俾人，即係你入嚟，如果你同人聯機，俾人整蠱咧，即係你喺呢度，你入咗去之後，俾人刪咗咧。咁我都唔知有咩辦法，一定係掘爛佢啦。咁啊，如果你突然開得嚟，咁啊呢度開唔到。係唔係喎，得喎。即係你俾人整蠱呢度，即係你平時呢度你開下綠燈嘅話，如果你俾人整蠱，你喺度係開到，因為咧你紅燈咧呢度就綠燈，呢度綠燈嗰邊就紅燈嘅啦，就係咁，就係咁。所以你呢度熄咗係開唔到，之後你咁樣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跟住咧就呢度閂，呢度紅燈啦，呢度綠燈啊，呢度綠燈，呢度都係綠燈㗎嘛。咁呢度轉咗紅燈，跟住呢度撳一下，係啦，咁就得㗎啦。跟住咧呢度就照擺咩好咧？都係擺木啦。唔係，呢度擺呢個。點解咧？咁就因為呢個可以儲嘢，咁就佢況且佢都可以好似一般嘅。即係一般嘅木材咁樣擺嘢啦，咁啊幾好喎。哎呀唔好，點解打唔爛嘅？唔係打爛晒鹹啲嘢喎，真係打唔爛。你點樣得翻落嚟啊？點樣得翻落嚟㗎？一定要用呢個㗎，唔係呢個，呢個多利。乜都冇喎，咁都要咩？算掉啦。得啦，咁啊就跟住呢度呢啲，即係呢啲平時睇唔會行過嘅地方咧，就哎呀，拎翻俾我。跟住呢度擺度，呢個唔係，呢個就擺度。咁呢啲起法咧，其實都好普通嘅啫。咁如果你覺得核突嘅，你可以同我講，我改一改啲設計啦。咁呢度就攞嚟擺嘢啦。跟住咧就係啦，咁呢度有天台啦，做乜突咗格出嚟？係啦，咁就呢個咩嚟㗎？大蚊多啲先係咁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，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。多謝大家收睇啦，下次再見啦，唔好意思講兩次，係啦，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，咁係咁講，係啦，咁拜拜。